咁快咧，我哋嘅點心啊到咗啦。第一個係左邊嘅乒乓波大嘅蝦餃，咁啊係26蚊8毫，應該今日係唔會打折㗎啦嚇。唔算貴啊，咁大粒嘅喎嚇。咁然之後咧，仲要係嗰個有4粒嘅，係啦。再嚟咧，右邊咧就係炒米粉，嗱唔好見佢咁樣樣。咁咧後來就將佢合拼咗，變成呢個梅林水庫，就咁大。咁係據說有人話仲會釣魚，但係咧呢度係有個保安哥哥睇住，呢個位置睇怕都唔好睇下係嘛？切開咗一半嘅，因為太大個客人未必買得到咁大。其實翻到屋企都係切嘅啫，1蚊6啫喎。車程咧，我哋又嚟到深圳啦嚇，住喺呢度叫上梅林定下梅林呢度咯，係呢啲小賓館咁嘅形式㗎啦，300蚊你想點？再嚟呢度要上3樓，精彩啦！我都叫你唔好拉劫㗎啦，好過上次吧。我哋係301房，睇下係咪呢邊？哦，差唔多啦，差唔多啦。但係個窗就有趣啲啦，係呢種窗嘅，係啊。房間咧，我哋因為要求一定係3人房，咁啊大概就係比香港啲劏房大啲咁啦。但係大家要記住啊，呢度係深圳300蚊一晚。好啦，同大家 room tour 一下啦嚇。首先咧，佢有2部冷氣機喎，真係未試過。呢度咧就係入房嘅地方，門口咁啊會有竟然有4支水添，咁同埋仲有一個煲水壺，隔離嗰個就唔好知係咩啦。之後呢個係板間嘅。咁正常啦，300蚊。至於呢度咧就3張床，咁啊一應俱全，該有瞓覺嘅地方都有啦。價格就係咁啦，咁合唔合理先？234.44。哦，咁我抵。咁啊好合理啊，合理到啊，你睇幾凄涼啊！如果係因為我真係唔記得300幾定200幾啦，300幾咧就少有微詞，400幾咧我就一定唔會租嘅當時。乜230咁就冇任何意見，冇。一件事情係咁嘅。我哋揾過好多酒店，姑且勿論佢有冇3床房，有咧停車出去停，仲要俾60蚊，再俾多60蚊。係啊。咁呢度咧停車係唔使錢嘅，但係咧就有小問題咧，要交低條鎖匙俾佢，咁交就交咧，係嘛？但係就唔可以再出去㗎啦，即係我嘅車停咗喺度，我唔可以再話我又揸翻去第度啊，咁就唔得。有冇冰箱啊？梗係冇啦，冇可能嘅。有冰箱我要雪個西瓜。冇可能會有冰箱。性價比高嗱，如果我哋揀翻間300嘅，睇上去貌似好好，然之後咧就再俾60蚊停車費，400蚊冇啦，係嘛？算啦，嗱，我哋稍作休息，因為啲手機啊呢啲全部要充下電先，充完電咧我哋會落樓下輕輕食少少嘢，就都唞唞，因為而家7點啫，咁啊基本上就係咁啦啊，唞夠啦。阿媽就話唔食，咁啊同埋呢個食剩嘅炸大腸，肚餓就好食㗎啦。我食1嚿。仲有嗰個蛋咧，食咗呢啲先啦。哦，仲有呢個蛋，係呢個都要食㗎啦。係，因為咧最初我哋係諗住去上水再買壽司，哇！不過真係唔得，太攰啦，太攰啦。啊，唔算啦嚇。不過嗰個壽司係真好食嘅，下次啦，係嘛？嚟總結下我哋今次喺香港嘅行程咧，其實咁樣行深中通道，正如我啱啱過關嘅時候所講咧，其實都幾吃力。我哋今朝我5點鐘起身啦，我哋已經7點半出車㗎啦。都可以啊，其實好快去到中山。係，就係其實喺香港坐車嗰段內，咁啊過關都快。因為你香港要過關。係香港有過去係好快。係啊，咁啊仲有種方案就係坐高鐵咯。其實咧喺我哋嗰個停車嗰度啊，行過去地鐵站都有一段距離。係咪？先頭我哋翻轉頭已經揾唔到啦。咁因為我哋第一次用，梗係唔識啦。如果你話再用咁，梗係識啦嚇。還可以啦。但係個停車費咧，唔係我想象中咁平嘅喎。係啊，唔係話點解我表弟，因為我表弟停過，佢話俾我聽。咁但係你冇第二個選擇嘅咯喎。10蚊佢咪升咗價？可能係啦嚇。50蚊喎，啱先啊40蚊我找數，咁啊唔抵啊！因為試下仲有冇其他方法預約咧？咁我唔知啊！食咗呢個先啦。我都唔知咩味，裏邊有啲肉。似唔似翻去啊？同翻到去廣州全家嗰啲係一模一樣。吉之島嗰啲。咁但係裏邊啲餡料唔同嘅。吉之島嗰啲咯。呢度使咗20幾蚊。都唔平㗎。啊，都唔平嘅港幣。咁
你喺香港真係冇得講。嗯。香港最貴嘅係飲水。嗯。最平係茶餐廳。嗯。即係至於粵菜酒樓，我哋唔夠膽入去，我驚好貴。香港茶餐廳我哋去咁多次，基本上都冇唔好嘅。係啊，即係茶餐廳我哋。即係你唔好走去翻去澳牛啦，咁梗係。即係如果你話粵菜酒樓或者飲餐茶嗰啲，會唔會白天鵝咁樣？真係唔知啊。我哋有諗過去嗰個米芝蓮飲茶嗰個，但真係冇時間，同埋好飽啊！點解我哋要落去下邊坐專小輪去睇嗰個金紫荊啫？一來就係自己都想睇，第二其實真係好飽。我未去過。肯定食唔落去。我哋兩個都未去過。佢哋兩個都未去過，咁都去睇下。至於個哆啦 A 夢展咧，就觀眾推薦嘅，都可以咧嚇。同埋好彩又撞到有觀眾嗰個實叫哥哥，好人咧，係。同埋維多利亞港老婆講，我都覺得係。即係因為呢好震撼。即係你成日喺電視啊各種成日。同埋我哋嗰個時間去咧，已經唔算係最好嘅，曬到鬼咁。我原先以為冇心情睇，哇！但係睇見真係好震撼，仲要有架飛機直升飛機喺上邊飛過。即係佢係一覽無遺嗰種感覺。成個景包咁啊！如果你夜晚去，真係 very good 啊！係咯，一覽無遺，而且佢嗰個旅遊嗰方面嘅嘢唔貴。你坐嗰啲小輪啊。5蚊位。有個就算30蚊都唔貴啦。30蚊都唔貴。珠江原油啊平啊。珠江油唔平㗎。上廣州塔啊貴到嘔血先。係啊。唔好上啊！我成日同個老婆講笑，我話咧去一個地方旅遊咧，最貴就係唔使錢嗰啲嘢。你一有唔使錢，譬如好似我哋今日睇嗰個哆啦 A 夢展，我哋喺嗰邊睇可以唔使錢或者預咗嗰啲先最貴。我好想去睇啊！咁其實咧你就邊皮使咗好多錢。今朝個茶餐廳啊真係好飽，行咗一日都仲可以頂得到。今朝個茶餐廳一路到我哋上港鐵嘅時候，我仲暗地有啲飽。唔係因為咧，佢真係都幾大份㗎。就係呢個應該同全家冇分別。其實計劃我係下晝仲去一個飲茶。我哋仲有一個地方上嚟㗎，算啦。咁佢因為事實上，你諗下，尋日我哋食咗210蚊，都問水啊，真係問水啊！老婆猛咁喺度講嗰個西餐廳同今日嗰個比，真係冇任何嗰比性。反正就翻到廣東，千祈唔好食西餐，除咗江門嗰度，就係嗰個江門嗰個旋轉西餐廳係值。就算呢個都幾好嘅嚇，呢個都幾好。西餐去香港嗰個。呢個小食店，哇幾旺啊！喺深水埗嗰度又去油麻地一出嚟已經見到幾多遊客喺度食得幾開心啊，係咪？呢啲先係獨有嘅，其他地方揾唔到。澳門勉強有啲，但係澳門要去到好遠，要去到下邊。澳門都幾過癮。澳門都有，但係咧喺香港咧，九龍半島即係下邊呢一句咧，即係尖沙咀啊各種呢啲好多。各位觀眾，大家早晨啊！咁啊又嚟到早上的一天，咁啊係我哋今次旅行最後一日嚟嘅。而家咧我哋喺深圳去飲早茶，再次證實過啦，呢度咧應該叫夏梅林，應該係都係村嚟嘅。嗱，通常咧夏梅林乜乜乜實業股份有限公司就係當地村嗰啲村名啊，加個股份有限公司咁嘅。我哋咧就會一直往前行，大概行15分鐘不到，去一個地方飲早茶。佢哋兩個咧又開住把遮，因為咧又落雨咯。行個酒店啊，必須要講嘅前提係230幾蚊呢個前提啊，一分錢一分貨。你話做到好似喺福田全季酒店咁係不可能嘅。張床夠舒服，地方乾淨咁，但係佢應該係揾啲舊屋改建嘅。咁有牌嘅，因為要驗身份證㗎嘛，有牌嘅酒店。咁啊，都係嗰句啦，300蚊，200幾，唔好諗咁多啦嚇。有冇咩小問題啊？小問題多，但係咧一講200幾蚊，咁啊都唔係問題嚟嘅嚇。瞓一晚可以嘅，同埋咧我最中意佢咧有免費停車啊！好多酒店市中心呢啲咧都冇免費停車，要你另外再付費。咁一晚又停幾廿蚊咁樣，咁無謂啊嘛，係嘛？當我哋去飲完早茶之後咧，會行翻嚟
酒店退房，跟住咧就去嗰度市場買少少餸，買個芒果啊個女話。前邊呢度深圳地鐵9號線廈梅林站，咁啊上次我哋都嚟過㗎啦。都唔係落雨咧，我哋仲會去裏邊買一個綠豆餅啊，好出名嘅。咁啊就冇辦法啦嚇。聽講啊咧，好多香港人咧專門嚟到呢度買咁交關嘅。雨又越落越大，咁但係咧深圳咧，我哋成日講人哋有錢就好喎，可以咧專門做一個咁嘅地方，平時就可以遮下陽啦，落雨咁喺度行咧都可以遮下雨避下雨咯。咁好多人咧遮都唔使帶嘅，幾好。咗由落雨到唔落雨，出翻太陽，又落過雨，再出翻太陽咧。終於嚟到呢個，其實行咗15分鐘嘅啫嚇。滿天福大酒樓就喺呢度啦，希望有位啦。咁嚟到深圳飲茶又係一種乜嘢嘅體驗呢？我哋係第2次嘅，食中餐可以飲茶呢。上一次體驗並不是太友好、太美好。咁啊睇下今次我哋又揾到座位啦，幾方便，同埋冷氣夠勁啊！咁應該係附近比較好嘅茶樓吧。因為而家咧星期6朝頭早，但係睇上客人又並不多，同埋咧鏡頭正前方咧係可以去到梅林水庫嘅，咧亦都有幾棵鼓勵之樹喎。等陣咧，如果我哋飲完早茶唔係太大雨，可以過去睇下嘅。呢個蝦餃又係啊！又嚟到大家最期待嘅眼花繚亂讀餐牌時間，咁咧個女咧已經點好晒嘢食㗎啦。咁啊，早餐食好啲啦，係咪先？鳳爪20幾蚊，韭黃蝦粽20幾蚊都還合理啦。蝦餃嗱，幾乎揀晒最貴嗰啲啊，除咗個牛肉粥以外，三絲炒米粉夠飽嘅，同埋個女咧要咗個豆漿，6蚊8嘅，6蚊8好合理嘅。呢個叫做滿天福大酒樓，小點6蚊8，尾點38，預價29蚊啊！係啊，呢個寫49蚊係唔啱㗎嚇，係嚟到會再有特價嘅。咁但係咧就要加咗服務費咯。港式茶市時間一加咗港式咧就唔寫廣式啊嚇，寫廣式咧就冇得加1㗎啦，仲要打折添。一寫港式咧就可以加1服務費啊。咁啊點心應該都係大同小異㗎啦嚇。係有蒸豬蹄筋嗱，呢個喺我哋廣州嗰啲預製茶樓裏邊咧就好少會見得到啦。炸雲吞偶爾會見到，呢個咧就係唔係我哋點嘅，周街都有。呢個唔係我哋點嘅，潮式蒸粉果都有，廣州啊。呢個就係好老實講，我最討厭呢一個，我唔怕同大家講，黐到嗰隻筷子，腸粉啦，仲有蓮藕墨魚餅都有啊。早茶食呢個芋絲餅都有，呢啲係唔係經常會見得到㗎啦？喺呢邊就炒米粉、炒麵2選1，冇要牛河啦，牛河要晏啲先有。鹹水角嘅都選擇都幾多嘅，同埋就係早茶佢哋都係會有倫教白糖糕啦，同埋楊枝甘露。呢邊就都仲有好多點心喎，又係呢啲攞個碗裝住㗎啦，同埋10點之後先供應嘅豬手啦。而家9點咯，11點之後，呢啲應該係飯市嗰啲嚟嘅，都唔算多人。如果喺廣州，哇，星期6同阿爸阿媽去飲茶嗰啲咧，深圳就阿爸阿媽自己嚟飲茶咯。我哋算好彩嘅。深圳本地興去揾錢，唔興去飲茶。錢就有啊，但唔飲茶。係啦，佢哋喜歡去食個腸粉，潮汕風味腸粉就算。係我哋啲廣府人懶，又咁懶，淨係識飲識食先至去飲茶啫嘛。係啊，呢啲咪係啊！一講到食就專家，其他嗰啲就唔好問我嚇。講下具體位置，如果喺呢度行到廈梅林地鐵站 D 口，需要9分鐘。咁喺路上咧，大家應該先頭都見到㗎啦，係會有好多遮太陽嘅地方，唔好辛苦。
咁喺隔離咧，仲有呢個高爾夫球場啦、梅林水庫啦，同埋梅林公園鼓勵區咧，應該係有荔枝樹吧，我估嘅咋，同埋三聖宮，有機會等陣睇下去唔去，因為唔係好遠嘅啫。咁快咧，我哋嘅點心就到咗啦。第一個係左邊嘅乒乓波大嘅蝦餃，咁啊係26蚊8毫，應該今日係唔會打折㗎啦嚇。唔算貴啊，咁大粒嘅喎嚇。咁然之後咧，仲要係嗰個有4粒嘅，係啦。再嚟咧，右邊咧就係炒米粉，嗱唔好見佢咁樣樣啊！佢係我哋早幾日咧買嗰啲河魚米粉嗰種嚇，所以睇上個賣相好似點咁樣，其實唔係嘅，係應該係咁嘅。咁仲有啲芽菜同埋芽菜睇上去幾脆嫩添。咁啊呢個咧係應該係21蚊8毫。有個蝦餃先啦，乒乓波大嘅。早排睇咗個唔知算唔算紀錄片個訪談啦。蝦餃你肯定唔會係餐廳自己做嘅，因為好多功夫㗎。咁佢會嗰啲蝦咧雪藏㗎嘛，咁啊要攞水沖咧，其實成本都喺度嘅。呢一個蝦餃咧，裏邊嘅鮮蝦大多數唔都叫做鮮蝦，大多數都係雪藏。咁啊雪藏嘅話咧，因為如果你係鮮蝦店喺餐廳做啊嘛，又要揾人剝啦。咁如果係喺工場做嘅咧，可能會喺一啲比較至少唔係本地啊，可能當地啲水費會平啲。又舉個例子，可能河源嗰啲咧，咁嗰啲水費平啲咧，要沖個蝦嗰個蝦咧，沖到佢冇晒雪氣味啊嘛。咁啊，所以好多時候蝦餃都係預製。冇辦法現做嘅，點現做？黐住嘅個皮係呢個蝦餃皮咧，雖然薄但係黐住，好少會遇到呢一種咧薄但又黐住嘅咯。至於味道點咧，我睇見係冇芹菜，冇芹菜呢一點咧我就中意啦。你話如果呢個蝦餃擺翻喺廣州嘅話咧，我認為最好一定係鹿鳴嘅啦，而家上有段距離。但係如果擺喺深圳咧，算係咁樣，冇錯，至少好過上次連鎖嗰個。係啊，啲女反正攞貨你都唔知。上次嗰個仲要等幾鬼耐啊！等鬼咁耐啊！係啊，又唔平嘅喎，又唔平嘅喎。呢個起碼都有咁大粒啊，係咪先？嗱，雖然黐住啫，同埋起碼都有4粒啊。啱送上嚟嘅，仲有個牛肉粥，我未食嘅，睇下咩樣先。嗱，有牛肉。有大條嘅薑絲，粥底都係我哋平時廣府食開嗰種粥底咧，似三滾粥。再嚟仲有呢個排骨拼鳳爪，26蚊8。仲有呢個腸粉，佢中間竟然夾咗雞蛋，係一種好大膽、好夠膽做嘅做法嚟㗎嚇。呢個等陣先講嚇。我試下個炒麵先，炒米線。個女出嚟咧就多嘢食啦，叫5款點心，係啊，唔使打包啊！我哋見唔見我哋有打包？香港就唔講啦嚇，冇打包嘅，夾硬食埋佢。最中意食河魚米粉嘅原因咧，就係佢就算煮好咧，都唔會話黐住黏住嗰種感覺嘅。另外芽菜都處理得幾好，俾我擺咗一段時間，你話有嗰種脆卜卜嘅感覺，就慢慢會消失，但係咧，起碼佢唔會好似大多數咧，好似呢一條咁樣軟晒嘅，同埋咧係切咗個頭嘅，都幾爽脆。我中意佢有落韭菜同埋芹菜，但我唔中意佢落有紅蘿蔔絲。不過色水靚啲好啲嘅，賣相都緊要啊嘛。同埋仲有雞蛋絲，佢雞蛋絲咧呢啲咧係炒咗或者煎咗、切咗擺落去嘅，就唔係嗰種一齊炒。一齊炒咧，咁就更歡喜嘅。咁啊有種好過冇啊，即係起碼色彩鮮豔啲，唔似話好似如果我自己屋企炒咧，就最多掟兩條葱嘅啫。揀專家啊，我係食得多啫啊。腸粉我想試下，因為點解咧？嗱，首先咧佢係有切頭切尾嘅，呢啲咧就冇乜可能會係叮㗎啦吧？嚇，而且有雞蛋叮，傻嘅咩？咁啊呢度咧就判斷到佢應該唔係預製嘅。咁啊第二個蝦咧應該唔係鮮蝦嚟嘅啊。咁但係咧蝦腸咧好容易嘅鮮蝦咧係會跌咗出嚟嘅。咁佢包得唔算太大嚿，同埋仲有裏邊我見到有韭黃，
咁但係點解我先頭講話落雞蛋係一個好大膽嘅做法咧？師傅對自己手勢好有信心嘅話咧，就落雞蛋。落咗雞蛋之後咧，會令到個腸粉又變得厚啦，又變得更冇咁滑啦，所以話好大膽。咁但係咧，師傅可能咧想將個蝦固定喺裏邊嗱，我估㗎咋嚇。可能係。係咪？應該係，如果唔係好少會咁樣做法嘅。甩出嚟好多通常咧蝦腸都會甩出嚟。又點食？我有點豉油嘅，蝦係爽嘅，但係咧可能落咗雞蛋，令到我食唔到嗰個腸粉嗰種米味，呢個係第一個。咁啊，落咗蛋之後咧，扮專家。係啊，唔係扮專家，我係食得多啫，邊算專家咧？咁我都係欣賞呢幾樣，同埋我係中意落雞蛋嘅，打散喺裏邊，佢為咗固定一個蝦咯，咁啊好過嗰粒蝦跌出嚟咯嚇。咁啊有得咁樣嘅環境坐喺度食，其實呢碟腸粉算幾好嘅，喺咁嘅環境啊嚇。不過腸粉呢樣嘢都係街邊阿叔現場拉嗰啲好啲啦，我覺得。打開咗之後你見到啦，冇錯，阿師傅就係想用雞蛋嚟固定一隻蝦，令到佢唔好跌咗出嚟。我哋係咪佛山嗰間乜鬼嘢？佛山邊度食腸粉啊？100幾年嗰間。哦，天海。食唔到幾間都好食。佢仲要咁喎，嗰啲係咁喎，佢唔係現場拉嘅喎，佢係拉好咗擺定喺度拉定5、6碟。嗱，但係佢就布拉傳統嘅做法嘅，睇見係布拉嘅。我啊試下個鳳爪一嚿咧，剩低留翻，幾大隻啊！呢度好啊，呢個我中意。跟住夾件排骨。咁啊，下邊咧連配菜都有2款嘅，呢個值得俾個 like。我中意食呢個多啲。個人好似我食鳳爪排骨咁咧，先食下邊嗰個芋頭嘅，呢都幾好。首先佢個排骨係有骨嘅，就唔係淨係得肉。咁另外咧我好怕嗰啲咧發脹嗰啲排骨㗎。我寧願得丁咁多肉，我都唔中意嗰種，即係嗰種都唔知攞啲咩水去浸到佢脹晒。佢呢度就唔算係嘅，因為而家出嚟飲茶食蒸排骨咧，好容易遇到嗰種蒸排骨㗎。呢個就唔算好濃嘅雪起味啊，但係又唔算話好發白咯。個鳳爪幾好喎，炸得夠腍又入味。嗰啲醬汁咧又唔會搭住，可以啊，同埋有少少五香粉味添。爪有五香粉味我接受到，不過唔好太重就得㗎啦。佢係可以接受範圍內。出嚟公園行下，呢度係一個高爾夫球場，又係水庫咁嘅。咁然之後咧講翻啱先飲茶呢度啊。104蚊埋單啊！深圳啊，講清楚先，都合理。而且我哋叫咗幾乎都係最貴嘅，就係佢嗰個豆漿平啲嘅啫。可以啦。同埋仲有一件事情係咁嘅嚇。先頭咧，我哋摸路過嚟呢度嘅，遇到2個應該都係管理層級別啦吧？大師傅嗰啲語係正宗到不能再正宗嘅啊！咁你話有冇喺廣州做過？我梗係唔知啦。但係咧，最起碼係有個師傅喺度嘅。咁啊唔係嗰啲服務員啊煎啊，服務員去叮啊嗰啲，一定唔係。我哋經過呢度咧，見到好多小朋友喺度練踢足球嘅。相信咧覺得10年8年之後咧，中國足球一定係可以好好。我唔係講反話嘅，因為我身邊都有朋友專門送啲小朋友去踢波，個個年齡段都有嘅。因為唔同以前阿爸阿媽要揾食，邊理得你咁多小朋友去練踢波啊？因為我認為咧，即係如果即係中國足球真係要做好啲嘅話咧，唔係淨係靠國家，一定係要靠個人咁樣帶去呢啲俱樂部啊，或者揾啲教練嚟練。再行嗰啲舉國體制咧，中國足球一定冇得救嘅。咁如果阿爸帶小朋友嚟踢波，就出唔到成績，起碼可以鍛鍊身體啊。同埋仲有一樣好緊要嘅嘢咧，就係點樣團結啊！唔係話淨係我跑得快就得㗎啊！就係佢都要通力合作呢一樣咧，係足球嘅一個精神嚟嘅。
咁同埋咧踢唔出嚟咪鍛鍊身啊，踢得出嚟，可能揾到唔少錢都唔出奇噶嘛，係咪？嗱，佢深圳就好多呢啲，其實啊廣州都有嘅嚇。呢條路應該就係上去水庫啦，我哋食飽飽，跟住周圍行下啦。而家10點鐘，我哋行到大概11點，跟住翻去退房。咁啊，退完房佢隔離買啲嘢，咁啊過東莞嘅婆咧就話一定要再食埋個燒鵝奶先走。咁到時去到東莞可能2點幾3點都唔出奇啊嚇。呢個就係我平時行嘅6點8折啊，係嘛？係星期六日一定唔會做特價嘅。11點之前。係啊。肯定冇㗎。星期六日一定唔會做特價嘅。咁啊都唔貴喎，又6點8折啦。佢先頭咁，我哋咁樣叫法，如果全部6點8折嘅話，咪打埋折6點8就100蚊到㗎咋。終於上咗嚟，起碼都9層樓高，因為見到嗰邊嗰啲9層樓仲矮過我哋。咁呢個水庫咧，原來好犀利嘅，叫做馬瀉水庫啊，一匹馬嘅馬咧，瀉就係一瀉千里嗰個瀉啦。咁啊，佢當時咧係1956年建成嘅，咁啊主要係緩解深圳呢邊嗰啲飲用水嘅問題啦。咁咧後來就將佢合併咗，變成呢個梅林水庫，就咁大。咁係據說有人話仲會釣魚，但係咧呢度係有個保安哥哥睇住，呢個位置睇怕都冇乜可能啊。反而咧將鏡頭擰為呢邊咧，望到嗰啲雲層一層一層，嗰啲屋咧又係一層一層。咁啊，先頭我哋咧就喺呢個位置飲早茶嘅。大家中意行山嘅話咧，飲完早茶上嚟行下，咁啊當如係消化，其實都幾好嘅。我諗我而家都消化咗80%，等陣仲要落去，誇張啊！我真係唔知點樣落去。上我其實唔係好驚，落咧我係一路睇一路驚，等陣先算啦。250米後喺交通燈轉右。走左車線，150米後轉左。轉左後即刻轉左。轉左，轉入福興北路。經過10零分鐘嘅車程啊嚇，我哋又翻到酒店，好近嘅啫，都冇10零分鐘啊！我哋係咁嘅，翻去酒店休息咗一陣，咁啊落嚟隔離呢個市場買咗。點解揀呢個酒店咧？其中一個原因就係好近，我哋經常嚟呢個福田農貿市場，即係嚟親深圳都係嚟呢個市場噶啦。咁啊買少少芒果嘅，就嗰邊係充緊電。係啊，喺嗰啲咩排行榜啊嗰啲度咧，佢就話呢個係深圳最大嘅市場。車咧就喺嗰度充緊電，咁啊呢個時間都係貴㗎啦嚇。1蚊半一度，咁啊充咗下先有後邊行程嘅，梗係充啦。嘅里程係用咗一半。咁啊，大概係要充滿，大概可能要用30蚊左右啦。於是就嚟到買水果呢度，我哋曾經買過好啲水果咧，哪怕係翻到去江南嗰批咧，都未必夠呢度平㗎嚇。咁啊，咁大個場，佢呢度係冇冷氣嘅，不過咧，就算而家上邊熱到咁凄涼都好啦，都唔會話受不了嗰種感覺嘅。芒果2蚊半，我見到，你睇唔睇到啊？西瓜係咪應該都要買一個翻去咧？已經有一個西瓜仔，我睇價錢咧，總之就，但係芒果係一定唔會貴嘅。咧我哋開架車唔算太大，咁但係咧因為咧準備翻到，哇呢個咩正宗糯米糍，好似核輻射咁啊變咗種咯喎，南山糯米糍，即係應該係深圳呢度㗎吧？於呢邊就買芒果，一定要買，就係為咗佢嚟，都唔算係嘅。鷹嘴芒2蚊半，
4蚊都可以嘅嚇，4蚊。佢哋喺度揀緊芒果啊，但係大家周圍望下，嗰邊又有哈密瓜，有得試食嘅。呢邊係賣西瓜，呢邊係賣糯米糍，不過咧就冇寫價錢，咁啊相信都唔會太平。隔離係石蠍，佢係寫石蠍㗎嚇，石蠍龍眼12.7係嘛？即係鷹嘴芒，鷹嘴芒就果肉冇嗰隻咁甜啊，咁但係講時節嘅呢啲嘢。嗱，老細沙龜翅12.7咋，打實價咪好咯，唔會話你講普通話。粵語啊、英文、法文價錢唔同嘅，係咪？寫住啊嘛，加之嗰度4蚊，幾好啊！到而家已經係11點半㗎啦，因為今日係星期六，咁睇上去人流量都算大吧嚇。仲有橙啦，呢度桃啦，呢啲就冇寫價錢㗎啦。另外樓下嗰度咧，仲有好多。嗰啲蔬菜啊，同埋肉賣嘅，唔知佢哋會唔會落去啦？食喎，係啊，1蚊6，1蚊6應該冇咁靚嘅，2蚊6靚啲係嘛？唔係，呢個係美都啊，呢個係壓沙瓜，呢一個。呢個好喎。大咗咁巨一個。咁巨一個你有揸車，佢捧住咪得咯。嚟啊，仲有佢上邊係寫鳳梨啊，5蚊一個喎。牛油果10蚊3個，奇異果10蚊4個。嗰啲要進口嘅水果咧唔貴啊呢度。同埋咧，同大家講個秘密啊，其實咧千祈唔好以為淨係喺深圳卸貨嗰啲進口水果，其實廣州南沙都有好多嘅。但我唔知點解廣州嗰啲水果係可以賣到咁貴嘅咯。車厘子咁啊，而家少啲啊嚇，全國90%嘅車厘子啊都喺南沙卸貨嘅。佢可能一卸完啊賣去外地啦，深圳呢度咧嗰啲水果買咗咧，佢買手啊直接可以去批發市場買咯。榴蓮賣30蚊，應該講緊係1斤吧，咁啊唔平喎，又冇理由一個嘅20蚊，開玩笑咩？係咪？應該係試1斤。呢邊有老細係砌緊黃皮，同埋咧，大家再睇下呢個市場咧，即係一部分水果，再往後行咧就係賣菜嘅啦，係幾闊落幾舒服嘅，即係除咗冇大冷氣吹住以外，仲有賣紙巾添嘛。好啊，呢啲叫咩？黃桃。爽定係腍啊？係嘛？左邊呢個係10蚊，水蜜桃。你自己嚟。啊，買2隻啦，佢自己揀啦。啊，你自己揀啦。你喜歡點揀啊？有個女自己揀。腍嘅咪揀紅啲嗰啲咯。紅啲會腍啲嘅應該。買咗2個水蜜桃，8蚊9。咁同埋咧，我哋見到而家大多數都係鷹嘴芒。芒果味肯定係冇嗰啲咁濃㗎啦。咁啊大概唔貴啊嘛，買啲啦。但係如果咧再係以前嗰種芒果咧，我哋應該會再買多啲咯。全部都係糯米糍啊、荔枝啊，原來深圳都有產荔枝喎，咁都正常嘅嚇。即係印象中咧，深圳應該係冇噶嘛，佢仲寫住南山區添啊。嚟啊！呢啲啦，陝西麒麟瓜1蚊8，好大隻嘅。同埋我哋最中意食呢個，哇！石頭瓜我哋會叫做，好似一個小朋友咁大。寧夏壓沙瓜幾誇張，好似一個真係有一個小朋友咁大。買咗擺架車咁咯喎，得唔得？放唔放到啊？忍唔住要睇下係嘛？切開咗一半嘅，因為太大個客人未必買得到咁大。其實翻到屋企都係切嘅啫，1蚊6啫喎。
定喺度諗緊，究竟買唔買嗰個西瓜？係抵買嘅，成個買唔到，切開一半。咁但係咧，如果而家買咗嘅話咧，又要捧住周圍行電噶嘛，電咧充咗70%嘅。等等先啦。番茄啊，佢點解寫普羅旺斯嘅咧？唔識，但係產地係丹東嘅。我咧就知道嘅，呢度咧係會有好多香港人嚟買餸嘅。我哋睇見咧有啲睇個樣都似係嘅，同埋咧對上一次嚟嘅時候咧，我哋都喺度遇到有觀眾嘅。應該未必會買㗎啦，嗰啲蟹啊嗰啲咧樓下咧超級平啊！慢慢揀咧，好多選擇㗎。肉類啊、豬肉、牛肉啊都係咯。上次都喺度買咗不少嘅，不過屋企仲有，老婆話咁啊唔買住啦。嗱，行極都行唔晒呢個市場啊！我諗咧，即係除咗我哋翻到去西朗市場以外咧，呢個都算數一數二。西朗市場嗰啲係批發市場嚟㗎嘛，呢啲咧係零售市場啊。冬瓜2蚊一斤，終於見到個價錢啦。都咧唔係成日見到嘅，有韭黃賣呢度9蚊。而且佢好醒目啊！佢係寫500克，因為咧香港用磅啊嘛，有啲香港人嚟到，4蚊一斤咁樣，香港一斤同呢度一斤又唔同啊，係咪？仲有粟米啊，10蚊一籃，有4條。深圳嘅物價嚟講咧，呢度買嘢算真係好平㗎啦嚇，又印證到我哋之前講一句咧，出處不如聚處。咁呢度係屬於聚處，聚處咧咪平啲咯。咁啊電咧已經充得差唔多夠我哋翻到廣州啦，258公里夠晒㗎啦嚇，再去翻轉中山上去都夠啊。咁我哋唔喺度逗留太耐，因為唔買啦，太熱啦。我哋今次旅程都好攰啊。而家揸車過去東莞食埋個燒鵝瀨粉，咁啊翻歸㗎啦。咁啊買埋個西瓜佢啦，不如太熱啦。咁我哋充咗20蚊，咁啊夠翻去就算啦嚇。接落嚟我哋去東莞食燒鵝瀨粉，我哋想去邊間咧？個選項嘅，首先咧我咧就想去食肥蘇嚇咁嘅。咁啊就依間咯，係嘛？咁啊之前你係想睇邊個？嗰個唔好啊，你揀你㗎啦。街揀呢個咧就係第一常平咧，我記得嗰條街咧係唔止一間嘅，仲有幾間嘅。因為喺呢邊又有一間，對面有一間，呢間冇過對面嗰間嘅。因為其實東莞燒鵝咧都好好食，即係去到中山食要夾講你揾間難嘅咧都幾難嘅。就係佢又記起嗰個西餐啦。咁第二咧就係因為我去過，點解我哋又要等到呢個時間嚟食咧？最簡單就係因為我哋怕人多，你50幾公里、40幾公里去到嘅話咧，其實走咗水庫最主要係，其實都可以嘅。呢度行一半路。係啊，唔得咪過去食竹升麵咯，常平啊！一撳掣諗住出發嘅時候咧，哇塞到魚紅色喎，唔好掣，等等先。開嚟，如果呢個咧就係同學介紹嘅，呢個叉燒都好靚嘅。嗱，我又撳入去睇要點食。嗱呢個感覺上好啲啦，係咪？1小時10，先頭嗰個1小時2個鐘頭咁滯啊，嗰個不切實際啦，係咪？而且呢度大嶺山啊，我有同學喺嗰度，即係呢間唔得，佢打個電話都諗下辦法啦。再睇埋另外一個魔王燒鵝，冇喎，係呢個啦，虎門偉民，係咪？我都去過㗎啦，可以啊，因為虎門翻廣州快啊嘛。你啱先揀嗰個揾到啦，1小時30分車程，11蚊高速費，咁有少量塞車都可以啦嚇。佢係離廣州好遠啦？離廣州唔遠，離廣州嗱咁樣一路翻去都唔遠啊，可以嘅。哦，遠咗啲。遠啲咁多咯。你原先話去邊店喎？原先就虎門第一個。虎門就依邊。虎門就叫永利有一間。咁去永利咯。睇下啦。但係永利冇坐咁舒服咯。經過多方考慮咧，我哋決定咁啦，翻去虎門食嚇，因為咧永發燒臘飯店嗰度係有幾間嘅，咁一來又近廣州啦嚇，喺虎門翻去廣州就好方便嘅啫嚇。
一於咁話啦，1小時14分，16蚊高速費。走左車線150米後轉左。我哋而家咧就翻緊去東莞，就係食燒鵝米粉啦。我要揸1個鐘頭車，咁但係咧唔行高速咧都冇乜問題啊！嗱，呢啲路幾好行啊，行80，唔似啊高速上到你開得快嘅人哋又嫌你快，你開得慢人哋又嫌你開得慢，好辛苦啊嘛！加之仲緊要嘅咩咧？就係慳電，慳電啊嘛，又慳錢，慳電又慳錢啊嘛，行呢一段。因為佢呢度深圳咧，呢個深南大道應該係啦，即係佢冇乜話。唔係深南，呢個係佢北環啊。北環咁啊，東莞咁樣幾方便啊！我哋上次都係行呢條去東莞啫嘛，係啊，1分錢都唔使。1分錢都冇使講。其實蛇口嗰間幾好食㗎，燒臘你唔食海鮮，嗰個船咧，嗰個停車就差啲啊！蛇口啊，食海鮮就係你唔好塞鬼住條路，就係咁。食海鮮食嗰個甜品。一段時間我哋又翻嚟深圳，光明。我都以為去咗東莞，不過咧有個好消息就係唔知點解唔收年費啊！由頭到尾冇入過冇出過，但係有行高速。有行高速一大段啊，北環啊嘛。深圳市府送，可能係。如果我哋啱先上嗰邊咧，就收高速費。係啦，而家轉左又轉右，但係轉右咧好塞車。咁我哋啊怕其實我哋而家慳錢，我哋左邊。但係咁啊，唔收錢嘅代價就係煙塵滾滾，未起好。到呢度深圳係未起好。呢度仲係深圳。可能遲過幾日就收費。700米後唔係市區嚟嘅，前面交通燈仲係深圳啊！煙塵滾滾，呢個寶安區即係機場，其實係近深中通道嗰邊，係嘛？係。差唔多咁上下啦，太準過我。前面交通燈直行。咩區啊？未知。咩區？寶安區。應該屬於寶安區。寶安區我只能講到咁。我哋琴晚咧，我哋就其實係想嚟呢度附近嗰個夜市嘅，不過真係實在太攰啦。琴晚我哋連晚飯都冇出去食，就係食咗嗰2件壽司攰啊！太攰啦！嚟到呢邊開個幾鐘頭車，然之後咧再要去飲食。但係食乳鴿咪快咯，唔係食燒鵝快咯，去東莞。食燒鵝就一陣。係啊。咁都要翻廣州噶咯。係啊。呢邊係更近廣州㗎。更近廣州啊嘛！終於咧，我哋又上咗高速啦，仲有10零公里啊，高速㗎啦，15公里就到虎門。咁啊，虎門咧，我哋去食應該叫永發燒臘，係我揾到嘅一間燒臘檔。佢嗰度咧食嗰個叉燒、燒排骨同埋燒鵝，總之都好食。我要食燒排骨。但係唔知會唔會冇位啊？冇位就去打包翻嚟食。好餓啦！好餓啦，可以食得啦，因為差唔多1點。差唔多1點啦。12點57分，終於上咗高速，廣深合江高速。唔係咩亂講，經港澳啊！經港澳高速。經港澳慳咗大堆高速費嘅已經。呢度俾10零蚊。如果我哋行廣深沿江翻到去廣州，成80蚊㗎。係啊，高速費唔平㗎。即係俾到最貴嗰段。係啊。80幾啊！等陣翻去分分鐘錢都唔使再俾，睇直播啦。再行港元快咪唔使俾錢。行俾少少啦，到時先算嚇。到時再算啦。到時再算。